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Miss Young Channel。今日咧，我想講一講就係英文生字嘅。咁點解要講呢個 topic 咧？咁其實咧就係因為咧，好多時候咧 reading 同埋 writing 咧都有佢個 skill set 嘅。但係呢兩張 paper 咧最底蘊都係講緊小朋友嘅詞海。我未見過一個英文好好嘅小朋友咧，但係佢個詞海係好淺，即係識嘅字好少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小朋友們咧係需要記生字，但係生字呢樣嘢首先係一件好悶嘅事啦，同埋咧好多時候咧小朋友記完就好快唔記得噶啦，咁令到佢哋點樣咪唔背咯。咁好啦，今日就會教一個方法咧，點樣可以喺短時間之內咧記10個生字嘅喎。如果有興趣嘅話，記得收睇落去。如果大家支持我呢個免費分享嘅話咧，可以請我飲杯咖啡噶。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。大家好，我係 Miss Yanni， 你嘅 Young Learning Specialist。今日咧，我用咗呢一篇文咧，就去做一個例子嘅。嗱，呢啲篇咧，其實咧就係我上個星期啱啱教咗個學生啦。咁其實個學生本身都英文都唔係特別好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咧我嗰堂咧就教佢其中一段時間咧就係教佢記生字嘅。咁其實咧佢就係一個好典型嘅例子，就係如果我就咁俾沓生字佢背嘅話咧，佢成份俾翻我啊，佢唔會自己背噶，因為佢自己都唔識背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通常咧我都會用一個一堂裏邊可能抽10至15分鐘講生字嘅。咁點樣講咧？嗱，呢一篇咧就係嗰篇嘅閱讀理解啦，我先俾咗佢，我就叫佢 underline 咗啲生字先。今日嘅目的係記生字，唔係做閱讀理解吓。咁所以咧，咁所以咧，大家如果仲有乜問題，我哋唔係應該睇咗問題先去睇翻嘛？都係嗰句，今日嘅 video 目的係如何記生字，不是如何去答問題吓。嗱，開始啦。嗱，好多時候咧，其實我都會用2個方法嘅。第一個就係拆字，第二就係動作。咁我先將呢一篇文橙色嘅字將佢歸類先。嗱，拆字拆到嘅先拆咗先。係啦，嗱，譬如啦，都係仲要講多句嘅係，其實嗱，每一個小朋友咧，因為佢嗰個根底唔一樣啊，所以我今日講呢一個嘅拆字方式，同埋我講嘅動作方式咧，係就翻佢而家本身英文嘅基礎。有可能另外一個小朋友基礎好啲，亦都有另一個小朋友嘅基礎慢啲，咁所以咧就要就翻小朋友不同嘅情況去做翻相應嘅調節間。好啦，我哋開始啦。嗱，譬如啦，我第一個字 manner，manner，man 佢識嘅 manner，manner，咁我哋點樣講咧？一個男人 man 啊嘛，男人嘅態度就叫 manner，得唔得？佢見到 man 咧，佢就會記得 noise。嗱，見到呢個，咁我哋咪拆咯，拆咗個 no 先 ，no no no，即係咩？好嘈，可唔可以啊？好啦，annoying 啦，and 佢又識噶咯喎，and 頭先我哋係咪講咗個 noise 啊？noise and 一個好嘈係咪？一個 and 係一個啊嘛，noise 好嘈啊嘛，annoying 咪好嘈咯，好煩咯，得唔得？好煩。好啦，跟住 polite 佢又識 police 啊，咁好啦，咁你 police 嘅話，而家變得好有禮貌噶啦，polite，跟住啦，teenager T 嗱。T 咧，其實因為佢識啦，T 即係件 T 恤啊嘛，邊個着住件 T 恤就係啲年輕人，所以 teenagers 就係啲年輕人，可唔可以？好啦，嗱，去到呢個五個，當去到呢度嘅時候，停一停，跟住同問一問佢 manners 咩意思啊？記唔記得？佢唔記得嘅，你用翻頭先個方法 manner 係咩 ？man 係咩？男人嘅態度啦 manner 態度咯 noisy noise 唔識啊 noise no 記唔記得？好嘈。好啦，如此類推啦，即係你用翻方法去溫習嘅時候咧，你用翻頭先個方法。好啦，五個分類，因為咧呢一啲咧，其實你一次過講太多，其實佢哋未必記得晒，所以最緊要分類同埋五個去練習就得噶啦。好啦，咁呢啲咧，譬如 receive 未必做得到呢一個分拆字噶嘛，咁點咧 receive？ 咁我哋今日做個動作咯，receive 一齊做咯，receive 得唔得？receive 即係收，跟住啦 question 一齊做咯，question 帶頭嘅 question。嗱，其實呢一個咧係用咩方法咧？其實因為用個動作咧，用個手部嘅動作咧，令到咧佢有個印象喺度啦，可以幫忙佢哋記憶噶。嗱，跟住啦 nervous 咁樣 nervous，咁啲小朋友覺得好得意、好開心噶啦，咁佢哋就會記得 nervous 啦。嗱，跟住啦
relax 一樣啫。relax 啊，relax 哎呀，好啦，嗱，去到呢個咧，仲有一個 under 即係下面啊嘛，下面企喺度知道，下面企喺度知道得唔得？即係用翻動作啦、聯想法啦同埋拆字嘅方式咧，令到佢係記得嘅喎。今日分享到呢度，如果大家有任何問題嘅話咧，都可以咧喺下面留言俾我㗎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